乜嘢啊？姐姐，你話要買嗰個買呢個係咪啊？係啊，氣泡面膜啊！我咧即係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啲皮膚真係變光滑咗㗎，即係好明顯嘅，唔會話即係乾爭爭咁咯，即係好潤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啲面你嘅膚色靚唔靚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嘅膚色靚唔靚？我膚色都可以㗎。有冇人買過我呢個面膜嘅？話俾我知。即係用咗之後咧，就真係好明顯咁樣滑嘟嘟咁咯。嗱，好明顯㗎！我呢個面膜咧，佢係韓國生產嘅面膜嚇。咁佢入邊咧有一種酶叫做木瓜酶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咧，佢可以點樣咧？佢可以將我哋皮膚咧氧化，同埋我哋嘅毛孔邋遢嘅嘢咧，我哋平時搽咗乜嘢啊？我哋平時搽咗嗰個防曬嘅、隔離嘅、化妝嘅，我哋啲皮膚好暗沉嘅，你哋可以一個星期用佢2到3次。就算你平時唔化妝，你出街嘅話都會有啲灰塵啊入咗你啲毛孔入邊，就會塞住你啲毛孔，就會變大，跟住會有變嗰啲黑頭痘痘就會生咗出嚟，跟住用呢個面膜啊，佢呢啲睇下呢啲泡泡啊，就會產生呢啲泡泡，就佢會吸咗你啲毛孔嗰啲垃圾。佢越多泡咧，就證明咧你用咗之後咧，你不斷咁樣去打圈啊！佢越多泡咧，佢啲嘢咧就會越邋遢㗎啦！你睇清楚。冇錯，跟住同埋咧，你就係因為佢吸咗你皮膚入邊嗰啲邋邋遢遢嘢，所以佢就會產生好多嗰啲泡泡出嚟嘅，所以佢就係會啲泡泡就會越嚟越多。阿聰實問我等下連你啊，你睇睇啊嗱，我哋之前買係幾多錢嘅？知道嘅朋友仔打出嚟啊！嗱，我打咗咁多次，佢都仲有咁多泡，就證明咧我對面咧係好邋遢㗎，好似磨砂咁樣啊！唔係啊，你而家好似你咁咧，你搓完晒之後咧，跟住你已經唔使再搓㗎啦，跟住你等佢去吸收，因為佢2次發泡嘅時候咧，就等佢去吸收。吸收啲精華入去你塊面啦，一陣間就會滑嘟嘟嘅啦。嗱，你等下，我俾佢再吸收、再氧化我嘅皮膚。咁如果你話你之前買過我嘅呢個面膜嘅，你自己可以試下，因為新年初咁佢已經講好㗎啦。佢話99蚊2包係咪？之前係幾錢一包嘅？之前係？你之前唔係佢99.9係3包，你之前俾到人哋係4盒。嗱，你睇下佢再次啊嗱，佢再次喺度氧化緊我對面啊，用木瓜酶嚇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款面膜咧，佢係起到乜嘢咧？佢係又係諾貝爾獎嘅提名啊，上過諾貝爾獎嘅提名啊，你可以查下，我唔係話吹水㗎，我喺呢度講得啊。我話冇錯。所以直播間你話你想要一款咁樣嘅面膜嘅，佢係專攻線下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想俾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就想試下。阿愛萍姐話佢買4盒，佢買嗰陣係4盒。咁我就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對面邋唔邋遢？你哋對面多唔多黑頭？你哋正唔正值青春期？正唔正值中年期？你哋搽唔搽防曬嘅？搽唔搽啲美白霜嘅？搽唔搽貴婦膏嘅？對面係咪會皮膚會差啲多嘅？係。你一個星期你可以搽下，可以咧淡化我哋嘅角某質某層，淡化我哋嘅斑某斑，淡化我哋嘅毛嗰啲即係細化我哋嘅小毛小孔啊，然之後咧白咗一個維度嘅，即刻白咗一個維度嚇。嗱，愛萍姐都係㗎，愛萍姐佢用咗佢都話係㗎。即係我用咗之後咧，真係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啊嗱，黃㗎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啊嗱，我即刻可以俾你睇睇我對面㗎啦。光滑好多㗎，你用濕紙巾啊嘛，用濕紙巾嚟抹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啊嘛，我而家睇睇。佢係會即時用完之後嘅話，佢塊面係會提光咗一個度上去嘅，即係睇起身你用完之後就會感覺呢塊面係白咗啲，有冇區別？咗啲有冇區別？有。你哋自己㗎可以買到㗎，香港都可以買到㗎啦。香港可以。有冇區別？你哋自己睇睇有冇區別？有冇區別啊，梁仔？有啊，你嗰邊係白少少。嗱，好明顯我喺屏幕上。你俾我睇睇。因為你未吸收完啊。光咗一個度啦已經。你未吸收得晒啊。嗰邊面。係即刻光啊！即刻光，任何人買都係光嘅。今日咧咁因為我開始嚇，男人有冇效果？有啊！金吉仔二姐佢好閪平嘅，梁仔都有。真係好閪平，我同你講。平時嘅話咧，我係習慣啦。我洗完頭之後咧，跟住我就攞呢支嘢搽啲上塊面，跟住捽乾淨塊面之後咧，跟住等佢再出泡我就開始沖涼啦。沖完涼之後咧，我沖好晒個身。咁一般嘅情況下，我沖身啊，跟住同埋捽泡啊，我都要6-7分鐘噶嘛。沖完晒之後再洗塊面，跟住洗完之後 OK 晒啦，一個沖涼搞掂。嗱，冇好鳩平嘅，只有好閪平㗎咋。嗱，咁直播間治療貼㗎，我等下上個充實文，你等我幾分鐘嚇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今日咧因為新
年新開始，咁今日咧我係迎財神嘅，所以今日咧阿小圓姐姐響佢哋申請咗20份，因為後邊咧只能夠係99蚊3份嘅嚇，咁我叫佢咧再送多一次，申請咗20份就得20份，因為啱啱開始，咁佢哋咧仲未改條鏈接，就20份。99蚊就4盒，就等於25蚊一盒。我再送多一個試用裝俾你。如果呢個試用裝你覺得好嘅，你留低；唔好嘅，你退翻晒俾嗰個廠家就得啦，好唔好？99蚊，韓國進口，有個乜嘢嘅提名咧？諾貝爾。仲有咧，佢可以第一次用就可以白出一個維度，亂出一個維度嘅面膜，用咗之後水乳精華液照上，好唔好？一次用一盒啊，一次唔使用一盒，你按你自己嘅需要，一盒咧可以用好多次噶啦。用好多次啊，用好多次啊！因為有啲人話佢就係用比較少塗薄薄地，已經係出到好多泡泡嘅，就要將你啲皮膚嗰啲垃垃圾圾清咗出嚟噶啦，所以你唔使用得太多噶。女人每一次都要用噶，每一個星期啦。我準備上啦喎，上啦喎1。係咯，快啲上3上車，要拍啊！講咗，因為呢個產品咧，即係真正嘅，你哋邊個用過都會翻嚟講話非常之好用，冇一個話呢個唔好用嘅，因為用一次你就感受到成塊面係滑捋捋，同埋咧好好用啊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好用啊！唔好用嘅我都唔會推啊呢個，因為後邊冇加價，99蚊93盒加一個試用裝。試用裝。係冇錯，而家你喜歡嘅加冰箱，你唔喜歡嘅唔好加，就係咁樣，剩翻15份，就係得15份嘅咋嚇。呢個唔需要放冰箱，你平時放喺沖涼房，我自己都係放咗喺沖涼房，跟住我隨時就係洗完頭我就攞嚟用啦，捽上塊面，搓開佢，搓完之後抹咗啲泡啦，跟住等佢再切白。等我上完咧，我就會上個苗之初同埋嗰個治療貼咧，可唔可以上啊？阿梁仔啊，嗰個充實紋佢要搓白。哦，初8先至有啊，充實紋。唔係，因為佢而家可以拍咗之後要初拍咯。要初8發貨啊，咁苗之初咧？一樣啊，同一家。苗之初都係啊，苗之初都係啊 ，Eva， 你覺得點樣咧？嗱，呢個阿譚話一次用好耐啦，我上次拍咗3單，而家仲有，以後仲有冇啊？冇啦，以後只有99蚊93單啊。3盒啊！阿金吉仔以後啊，你今日買你係99蚊9，係4盒，4盒加咗啲乜嘢啊？加埋呢一盒嘅試用裝。試用裝你可以唔啱嘅，你就同我砌鳩撚柒咗佢。冇錯，你先試用咗個即係你先用個試用裝試一次。剩翻10份，佢話乜嘢？我話個試用裝啊，一盒仔嘅份量咧就係一次噶啦，咁你先用。你除咗搽塊面咧，頸啊同埋你胳肋底啊，好定係個身上邊堆地方你覺得唔夠滑，邊啲地方覺得暗暗黃黃黑黑色色嘅，你都可以搽。有冇運費險啊？話俾佢知。有運險。嗱，如果你拆開呢啲咧，照扣錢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人哋俾一盒你試㗎，因為而家咧人哋係蝕30幾蚊嚟俾你試㗎。點解啊？試一嚿細細嚿咋，你只可以試嚿細細嚿啊。只能夠試一嚿細細嚿啊，因為99蚊9呢個連接會本來咧佢就99蚊9，佢係幾多啊？99蚊9咧，佢係3盒㗎咋。咁你而家你入到我直播間。咁我而家開年，我叫人哋俾多一盒你，就等於25蚊盒，係25蚊人民幣，你可以買到韓國嘅東西，然之後再俾多個試用裝你。咁呢個試用裝咧，仲上過乜嘢啊？上過諾貝爾提名嘅，佢入邊有嗰個木瓜梅，你要搞清楚啊！佢可以軟化同埋分解你角質層入邊嘅邋遢嘢嘅。冇錯，你睇我頂面就知啦，金吉哥。用完之後用清水洗、清水抹，一盒用幾多次啊？呢個一盒係俾你試用嘅。試用一次，個細盒係試用一次嘅啫，跟住啲大盒可以用好多次㗎。呢個係面膜嚟嘅，你唔使日日用嘅，佢一個星期用2到3次就得啦。你凡係覺得你條頸唔夠滑嘅、唔夠靚嘅，你隻腳唔夠滑、唔夠靚嘅，你個身你隻啱，你唔能夠洗閪，身啱架肋，你都可以用鳩撚柒佢。香港買唔到，香港係可以買得到嘅。你集運過去可以嘅。自由飛翔有冇痔瘡膏？痔瘡膏啊？係。你睇下有冇先啊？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我重新講解一切點洗，我都講咗俾你知啦。你睇住我對面。嗱，我啱先我用咗呢邊嘅係咪？你對面邋遢嘅係咪？嗱，
倒咗出嚟，大概倒咁多左右，然之後抹鳩撚柒上兩面嗰度，睇唔睇得到？抹鳩撚柒上去，然之後咧你就等住佢起泡。起泡之後咧，佢就喺度咧咕咕聲咧清洗緊你自己兩面啲毛孔噶啦。然之後咧見到佢起泡咯喎，你就捽鳩撚柒晒嗰啲毛孔，捽鳩撚柒住佢。你每度地方咧，你都喺度打鳩撚柒晒嗰啲圈。你捽嘅時候，佢有啲一粒粒嘅嘢嘅，你會捽到一粒粒嘅嘢出嚟。冇錯，嗱，你捽到一粒粒嘅嘢咧，你就喺度打圈喺你兩面嗰度打圈打到佢咧冇晒泡啦，你就等陣佢，等佢咧，你又開始捽鳩撚柒佢咯喎嗱。因為佢一直生啲泡仔出嚟，就係去清潔你嘅毛孔入邊嗰啲垃圾嘅。係，冇錯，你一直捽捽到差唔多啦，你又停佢，然之後佢啲泡又出鳩柒出嚟啦，你又然之後咧，你就開始又抹鳩撚柒佢咯喎。唔使啊，你開始等佢吸收得㗎啦。你而家已經捽過晒之後咧，你就等佢吸收落你個皮膚裏邊咧，一陣間你大概吸收6到8分鐘，然後你嘅一陣間你再洗咗佢就得㗎啦，用清水洗就可以。嗱，你等等啊，阿略，你幫我攞個濕紙巾過嚟或者乾紙巾。嗱，呢個人咧，佢話要嗰個苗之初啊，腳痕嘅。腳爛嘅你可以試下我哋嘅苗之初㗎，有冇苗之初可以上啊？可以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幾多人上苗之初嘅？要初八發貨係咪？係。你哋有幾多個人要苗之初嘅？話俾我知。要苗之初嗱，你睇睇啦，我對面好鳩撚柒靚㗎啦，我而家剩翻5份咋啦，我呢個面膜我唔係同你講笑唔係同你講笑。我唔知喎。可以。嗱，我而家抹俾你睇睇啊嗱，哇！你睇我對面幾邋遢，你睇睇，我再抹俾你睇睇啊嗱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本身我哋係可以將我哋毛孔裏邊嘅嘢清潔出。過一次仲咁邋遢邋咩遢啫？我呢邊冇洗過啊嘛。一邊塊面，然之後試呢一邊塊面俾你哋睇下，所以依家。富梅 Q10都上唔到住要3月份先至可以上獨一無二。六角無粉幾時有啊？小燕姐姐。6個部分暫時都未有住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幫我睇睇有冇先啦，你幫我睇下有幾多份啦？有。佢3月份應該開始脫落新嘅6角無粉㗎咯喎，幾時有？係3月份會有3月份你等等我先姐姐你幫我睇睇有幾多份先？你有冇嗰個治療貼嗰個充實文咧，佢連咗上嚟，佢想講個治療貼嘅。有啊。阿充實文。幫我上。好唔好用個治療貼？你用過未㗎？好，用過。你用邊度？紅色嗰種啊。濃縮嗰種紅色嗰種佢係紅色。